Hello，各位朋友，歡迎大家嚟到 Lab Channel 嘅精挑創馬頻道嘅精挑細選環節啦。咁啊，上個禮拜冇同大家錄音啊，因為啱啱喺 Melbourne 翻到嚟就處理好多公務，真係非常之忙。咁啊，啱啱得閒啲，咁同埋今日咧本頻道嘅公司有兩隻馬出賽，咁所以咧今日點都要錄一錄音俾大家啦。咁啊，其實無獨有兩隻都唔算係完全冇機會嘅馬嚟嘅，咁啊，所以咧兩場賽事包括第4場啦，同第5場我哋都講一講啦，做以2場嘅選擇啦，俾大家。嗱，當中其實第4場其實我哋都真係精選嚟嘅，我哋比較覺得係一場比較正路嘅場次。嗱，因為我哋3個兄弟揀嘅馬有3隻馬都相同，咁啊就以嗰3隻為優先啦。咁啊3隻馬分別咧就係凱旋幸運、火焰閃爍同埋彭越。咁啊，阿細豪唯一同我哋唔同就神居武士，我同黃力完全一樣嘅。咁啊，我哋第4選就係英俊飛區。咁啊，調配啦，咁大家都唔係擺頭兩選嘅，頭兩選都係4、13、14呢3隻。咁啊，就火焰閃爍其實上一次咧就衝上嚟嗰段追勢係好勁，萬無科大閘都好勁，咁唯獨就要考驗下今場馬嘅步速，因為估計今場馬嘅步速估計未至於好快。咁如果你話步速唔係好快，反而會益個彭越嘅。其實上次彭越咧唔係老襯走去入直路嗰陣時匿咗入去，讓咗位俾平海之星。其實彭越嗰個名次可能係第2名，甚至可能再接近隻頭馬多啲嘅。咁啊睇翻上一次嗰個水準都唔差。咁啊孭住個輕磅，唯獨我哋其實係唔想用田泰安嘅，咁但係冇辦法啦，因為冇輕磅騎師。上次跑完我哋都真係成村人喺度喪鬧㗎啦，咁啊鬧完都冇計，咁真係 book 唔到騎師都冇辦法去到季尾啊。咁啊有時啲輕磅馬你要跑4班，你就個選擇就唔係好多，所以就大家理解啊。咁啊至於凱旋幸運站會啦，咁就輕磅啦，同埋就始終喺過去嗰幾場都叫接近啦。咁啊頭先都講過，今場馬預期嘅步速未必會好快啦，所以43、14推介俾大家連日嘅位置 Q， 咁啊作為一場穩健嘅場次。咁啊至於第5場的確係真係全日最亂嘅。其實我哋都幾黑嘅，因為其實我哋自己馬就起步飛飛啦。咁呢隻馬其實咧試好晒閘出嚟，我哋係有把握一出跑得好嘅。咁但係奈何莊正金組呢組4班嘅1200米，絕對係近3個月最高水準嘅4班1200米。你除咗一隻叫做新勝嘅火悟空之外，同埋牛油波士2隻新勝馬之外，季內贏過嘅有加冠王，3班落嚟有熾烈神區，上場叫走蝕位白鹿金剛，常常發財。其餘嗰啲快樂之友試閘亦都好啊，龍奧凌來亦都係上場喺1000米直路追得近，你淨係數頭8隻，全部有戰鬥力嘅，咁所以即係反而我哋呢隻初出馬咧，你搞到好蝕張無端端咁如果你話排咗落第3場另一組嘅4班1200米度咧，就變咗餐子馬啦。咁有時呢啲運氣又冇辦法啦，咁都冇壞嘅。我成日都我都同阿細豪講，我話其實呢場就算去咗第3場跑個 place 同呢場馬跑唔到位置，咁都係贏唔到。咁喺呢組馬面對啲強啲嘅對手度，可能吸收嘅經驗多啲喎，會唔會呢？如果係嘅話呢，咁可能下一場啦，可能係夏季啦，可能係季尾啦。咁個表現可能會仲好，但係我哋都揀嘅4選我哋都揀嘅，擺咗第4。咁如果我哋共同都會揀啦，火悟空同埋嗰隻嘅熾烈神區啦，我哋就共同都有要到嘅。第3隻就容許我比較固執啲，因為我就揀翻自己隻嗱，咁即係其實我哋揀3隻啦，火悟空、熾烈神區同埋嗰隻起步飛飛。咁其實我自己最中意嗰場係常常發，最中意嗰隻係常常發財嘅。上一次跟嗰個步速跟到咁快，翻到嚟開個1分08秒7幾，快過另外同日嘅另一組4班1200米差唔多4至5線。我覺得今日擺咗喺呢組度，佢個檔仲要靚過起步飛飛咧，佢揾位望贏。你話火悟空上次追個勢好勁，喂，其實火悟空你一睇加埋豪華房車嘅指示，一定唔係呢個路程馬嚟嘅。你贏一場重咗30磅，呢啲馬要爭情嘅。反而常常發財，上次嗰個1200米個段速係超級犀利嘅。佢同奧油波士比，奧油波士就慢步速贏馬，佢就快步速跟翻嚟唔斷。雖然都輸得遠，咁但係開個時間好快。我覺得呢場馬咧常常發財係好大機會贏。我自己就一定
定係賭 win 嘅呢隻馬。咁我自己冇辦法啦，咁啊起步飛飛即係執住個咁強嘅組別，都唯有真係希望能夠跑得好啲啦。咁呢場馬我哋推介連贏位4隻嘅複式啊，熾烈神駒、火悟空、呢個上場發財同埋呢個嘅起步飛飛1269，咁啊希望能夠隻飛飛跑得好啲啦，睇下冇借個靚檔可以有啲希望啊。好，咁啊今日嘅時間到呢度為止，我都要趕住入場啦，希望能夠幫到大家，咁啊大家同我哋打氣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